Hello，姐姐，係，你叫咩名啊？我叫你打掃身體。叫你 Lita 好冇啊？ OK，好啊。好。你有冇小朋友啊？自己有啊。幾多歲啊？ 7 years old。7 years old。You can speak English and Cantonese? Yes, I can speak English. Oh, okay. So in Hong Kong, what kind of person you take care? Before I take care children, 嗯 three 嗯 children, ，Three children, one cat and one 婆婆。 all in one family? In one family。哦，咁我試用廣東話同你講啦。你要每日做啲乜嘢啊？日日啊，送嗰個阿妹個係返學。係送阿妹翻學。係返學，跟住咧照顧婆婆，咁買餸清潔屋企。使唔使接放學啊？要㗎。跟住晏晝咧，晏晝煮飯俾阿妹妹係放學食。送碟飯係啊。咁另外嗰啲係咪得一個小朋友？有3個。咁另外嗰啲咧？大個啲嘅。係啊。好。婆婆幾多歲啊？你知唔知道？婆婆80。差唔多係啊，80 something。行係咪扶住行啊？冇，自己行嘅。我唔可以嘅。唔可以行㗎。咁而家係女人院。而家。咁你平時煮俾小朋友食，又要煮俾老人家食？有㗎，一齊食㗎，同埋一齊食嘅。佢哋食乜嘢啊？你煮咩啊？你煮啲咩啊？俾個婆婆，平時我蒸嗰個蒸水蛋，排骨啦，跟住炒菜啦，蒸魚，咁有其他餸。你喺香港幾年啊？4年。4年呢啲就4年喺度。咁你都識煮好多嘢嘅應該嗬？可以嘅。煲湯咧？我當然可以。你係咪可以自己去街市買餸㗎？可以嘅。可以。照顧老人家都可以。照顧老人家可以。好。貓貓狗狗都可以啊？狗狗可以，冇咁大啊。冇咁大狗狗。即係細狗啊？係嘛？可以。貓貓咧唔得。貓可以。貓都得，即係貓狗都 OK。OK。好啊，好唔該晒姐姐。Thank you。拜拜。